Hello，我係鍾意打廣東麻雀，但係有時又懶人嘅東哥哥啊！嚟到週末，祝大家都食多啲糊，中多啲馬。今期繼續都係去萬字翻鬼局，第一鋪九同係鬼，咁嘅牌唔入張就真係等槍響啦。有得碰就碰啦。五索我再碰啊！正啊，扯咗隻七索返嚟，二筒比較黐我啊，所以單調二筒試下先。竟然一槍就起啊，仲要係絕張二筒，可惜就馬仔唔爭氣啦。呢鋪起手就畀兩隻鬼我啦。翻牌打到淡晒啊！終於有得碰啦！上家唔要我八索添啊！我就有得碰，肯定碰㗎啦，可以拖牌啊！八索仲係我打，絕張上家應該要啦吧？握隻偏張三索返嚟，打隻鬼搏一搏先。雖然上家9張落地，但係我估佢就冇鬼嘅。一筒幾大都碰啊！唔通吊鬼都唔吊咩？有驚無險啊！今次就好啲，都有一隻馬中下。第三鋪四筒係鬼。三筒冇乜用啊！哇，隻隻都入索字喎！呢個時候畀我摸對筒子，基本上都做唔到清一色㗎喇。六筒碰一碰拖牌先。
冇問題啊！中3隻馬36分。呢鋪七索係鬼。9索碰完叫糊。兜兜轉轉都係摸返自己隻鬼食糊啊！中2隻馬27分。Hello， 我係鍾意打廣東麻雀但係有屎又爛人嘅東哥哥啊！嚟到週末，祝大家都食多啲糊，中多啲馬。今期繼續都係去萬字翻鬼局，第一鋪9同係鬼，咁嘅牌唔入張就真係等槍響啦。有得碰就碰啦。5索我再碰啊！正啊，扯咗隻7索返嚟。二筒比較黐我啊，所以單調二筒試下先。竟然一槍就起啊，仲要係絕張二筒，可惜就馬仔唔爭氣啦。呢鋪起手就畀2隻鬼我啦。翻牌打到淡晒啊！終於有得碰啦！上家唔要我8索添啊！我就有得碰，肯定碰噶啦，可以拖牌啊！8索仲係我打，絕張上家應該要啦吧？握隻偏張3索返嚟，打隻鬼搏一搏先。雖然上家9張落地，但係我估佢就冇鬼嘅。一筒幾大都碰啊！唔通吊鬼都唔吊咩？有驚無險啊！今次就好啲，都有1隻馬中下。
第3鋪4筒係鬼，3筒冇乜用啊。哇，隻隻都入索子喎。呢個時候畀我摸對筒子，基本上都做唔到清一色㗎喇。6筒碰一碰拖牌先。冇問題啊！中3隻馬36分。呢鋪7索係鬼。9索碰完叫糊。兜兜轉轉都係摸返自己隻鬼食糊啊！中2隻馬27分。Hello， 我係鍾意打廣東麻雀但係有屎又爛人嘅東哥哥啊！嚟到週末，祝大家都食多啲糊，中多啲馬。今期繼續都係去萬字翻貴局，第一鋪9筒係鬼，咁嘅牌唔入張就真係等槍響啦。有得碰就碰啦。5索我再碰啊！正啊，扯咗隻7索返嚟，2筒比較黐我啊，所以單調2筒試下先。竟然一槍就起啊，仲要係絕張2筒，可惜就馬仔唔爭氣啦。呢鋪起手就畀2隻鬼我啦。
翻牌打到淡晒啊！終於有得碰啦！上家唔要我八索添啊！我就有得碰，肯定碰㗎喇，可以拖牌啊！八索仲係我打，絕張上家應該要啦吧？握隻偏張三索返嚟，打隻鬼搏一搏先。雖然上家9張落地，但係我估佢就冇鬼嘅。一筒幾大都碰啊！唔通吊鬼都唔吊咩？有驚無險啊！今次就好啲，都有一隻馬中下。第3鋪4筒係鬼，3筒冇乜用啊！哇！隻隻都入索子喎。呢個時候畀我摸對筒子，基本上都做唔到清一色㗎喇。6筒碰一碰拖牌先，冇問題啊！中3隻馬36分，呢鋪7索係鬼，9索碰完叫糊，兜兜轉轉都係摸返自己隻鬼食糊啊！中2隻馬27分。可以喎。
Hello Hello， 我係鍾意打廣東麻雀但係有屎又爛人嘅東哥哥啊！嚟到週末，祝大家都食多啲糊，中多啲馬。今期繼續都係去萬字翻季局，第一鋪九同係鬼，咁嘅牌唔入張就真係等槍響啦。有得碰就碰啦。五索我再碰啊！正啊，扯咗隻七索返嚟，二筒比較黐我啊，所以單調二筒試下先。竟然一槍就起啊，仲要係絕張二筒，可惜就馬仔唔爭氣啦。呢鋪起手就畀兩隻鬼我啦。翻牌打到淡晒啊！終於有得碰啦！上家唔要我八索添啊，我就有得碰，肯定碰噶啦，可以拖牌啊！八索仲係我打，絕張上家應該要啦吧？握隻偏張三索返嚟，打隻鬼搏一搏先。雖然上家9張落地，但係我估佢就冇鬼嘅。一筒幾大都碰啊！唔通吊鬼都唔吊咩？有驚無險啊！今次就好啲，都有一隻馬中下。第三鋪四筒係鬼，三筒冇乜用啊！哇，隻隻都入索子喎！呢個時候畀我摸對筒子，基本上都做唔到清一色㗎喇。六筒碰一碰拖牌先，
冇問題啊！中3隻馬36分。呢鋪7索係鬼。9索碰完叫糊。兜兜轉轉都係摸返自己隻鬼食糊啊！中2隻馬27分。